男人買咗樓就有底氣結婚，女人買咗樓就有底氣去單身。而我呢，就係專門賣底氣嘅呢個人。嗱，今日呢2026年啦，一定呢要介紹一套筍盤俾大家。珠海市嘅湖景單位啦，首期5萬蚊做業主啊，一齊上現場睇睇。咁上到嚟呢個單位啊，入門口呢個位置呢，都有個入戶花園俾到你嘅，110個平方。珠海斗門嘅地段啦，雙露台啊，兩邊露台咧打開咗咧，十分之通風啊。嗱，雖然話全屋咧係加埋冷氣交流俾你嘅，但係我覺得開住窗咧，你可能連電費都慳唔少啊。兩邊露台咧都可以睇到呢啲冇遮擋嘅湖景啊，呢啲咧係人工湖嘅活水啊。嗱，翻到去港珠澳大橋咧，亦都係半個鐘嘅時間。依家全部都係現樓啦，辦好手續即時可以入住啊！嗱，你冇聽錯啊，首期5萬蚊就可以入住啦，無需分期，冇任何套路。剩低嘅咧就每個月月供大概係5000蚊左右啦。110個平方係做到4房2廳2衛雙露台嘅。咁樓下咧就有業主嘅會所啦，同埋泳池啦。咁亦都有翻到去香港太子、荃灣同埋尖沙咀嘅呢啲專線巴士嘅。一站翻到去香港，亦都係唔需要轉線嘅。咁面積段咧，除咗有呢個110平方啦，仲有82平方啦、89平方同埋98平方嘅。首期最低咧係3萬蚊嘅，月供最低咧亦都係4000蚊左右嘅。咁周邊個配套咧，亦都十分之成熟啦，比如話街市啊、公交站啊、幼兒園啊、小學啊，都係屋企附近嘅，行路都係幾分鐘嘅時間就可以到噶啦。咁樓盤咧係自帶1萬平方嘅人工湖啦，整體咧都係人車分流嘅，密度咧亦都係比較低啊。住喺呢度咧，同埋你住喺公園咧，可能真係冇咩太大嘅差別。嗱，依家睇到所有硬裝咧，亦都係交樓標準啦，首期5萬蚊做業主，有興趣嘅朋友留言啦 ，thank you。